邊度有海景房就邊度有 Hugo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唔講賣樓，我哋講租樓。我哋唔講房屋結構啦，我哋講裝修風格。大家可以睇睇出邊嘅一線海景。依家個裝修咧係比較有特點啲嘅，係101平方嘅3房2個洗手間。個天花咧係整咗波浪式嘅裝飾，同加埋嗰個木質式嘅點綴，咁樣顯得間屋咧就比較有溫度，又比較溫馨啲嘅。嗰邊咧就係嗰個廚房位置啦，呢度係餐台。廚房位置咧係保留咗最原始嘅嗰個狀態，比較人性化啲啦。個餐台咧呢度有個藤織嘅吊燈啊，咁樣點綴一下又非常之好噶啦。呢個紅色嘅門洞入嚟呢度係一間客房，客房咧係業主都用咗比較精細啲嘅裝修去點綴一下呢間客房。出邊係海景嚟嘅。兒童房咧係黃藍配色嘅，可愛又活潑，仲有一個樂高功能區域，小朋友喺度玩得開心，又瞓得安穩。主人房喺我哋叉電同埋休息嘅地方，白色嘅主調加埋海洋藍色嘅點綴，咁樣咧就比較輕鬆啲。主人房係帶有自己嘅洗手間嘅。再嚟睇睇呢度，呢個咧係專新設計嘅一個衣櫃嚟嘅，好少有噶，大家可以仔細欣賞一下。呢間樓咧係101平方嘅3房2個洗手間，而家係出租嘅。如果大家覺得 OK 嘅話，可以聯絡 Hugo。好，拜拜。